好啦，今日煲新翻咧，今日准时开麦嘅，好嘢，做咩？好嘢，前面又漏咗两个字啊！欢迎大家收听我哋嘅今日煲新翻呢个节目啦。逢星期四晚九点正就可以去到呢个 radiodata.hk 嘅网页咧，就系 click 中间嗰个 player 咧，就可以收听到我哋嘅直播噶啦。In case 你即系如果你miss 咗嘅话咧，就可以去翻我哋嘅网站 acrubbish.org 咧，就可以揾得翻所有我哋嘅 archive， 包括埋其他节目嘅。如果直播时段咧，即系听到啲主持人有啲言论想回应一下嘅话咧，就可以有几个途径啦。首先可以 at 我哋嘅 Skype， 系我哋 Skype 系 acrubbish， Skype ID 系 acrubbish.radio 嘅。咁如果你喺 Facebook 度 search acrubbish。radio 咧都可以揾到我哋嘅 Facebook group 嘅，当然我哋嘅网站仲有留言板系开放俾大家去发表意见嘅，系介绍下自己啦。系萧山好嘢子嘢，咩嘢？佢话争咗两个字啊嘛，佢话嗰度四个字，我唔系叫萧山，我对唔住。嗰度萧山好嘢四个字，你快发啦，烂面发烂为文，系 Conan 讲啦，我记得。今个礼拜咧，仲有少少二月翻咁样啦，即月翻啊，因为之前啲一月翻又讲晒嘅，咁二月翻咧就两套，好明显二月通常都系啲冬影开始嘅季节嚟噶啦，冇错。一套咧就系、是、之前啱完结咗嘅 Doki Pretty Cure 之后嘅 Happiness Charge Pretty Cure， 系 Happiness Charge。另一套就啱啱上个礼拜先接，今个礼拜即系礼拜日先上咗嘅列车战队，系啦，特写系啦。讲咗插电组先啦，系变翻两个人、啊，深切十周年嘅，佢嘅其中一个卖点就系塞头嗰三十五集，每一集都为一个前辈嚟讲几秒，食安十，但七八秒钟嘅对白，即系打戏啊，十周年纪念嗰种。第一集咧就系、是、黑白双杀，唔系黑姐，黑姐 ，Black 姐，第二集就 Dream， 第三集 Person。第四集你知 ，OK， 杀咗三集，第一集咧，其实我几不满嘅，因为第一集即系完全系咩咧，全部照得黑 catch P D Q 啊嗰个公式，吓、啊，一开始都系咁，男女又女两个女主角嘅颜色啦，个性啦，设定啦，甚至连第三名突然一出场啊，嗰啲都完全系黑 catch 嗰个 style 嚟嘅，系啊，我睇到其实系几火滚，我心谂你唔使照抄，喂，嗱，你话同一个导演。长风格也咁，我都你话表演风格接其实相同可以明白，但表演风格同剧本两样嘢，仲有一样就系、是、之前 hard catch 嗰个系六三六，今次成田良美阿成田大姐，你唔使照抄六三六个风格嘅剧本系嘛？虽然我知道hard catch 好受欢迎，蓝色应该系智慧型嚟噶嘛，好似上次上一次 Doki Doki 咁样绿花都系啊，但系今次又变翻咗一啲。广深组黑 cat 组嗰、那个黑 cat 组嘅K Y 男嗰个复杂版啊嘛，不过呢个仲要系 K Y 更加 K Y 啲啊，仲唔系佢唔系啊，打咩男啊，系废柴嗰只啊，即系一开头就咁都咁都唔系一个人都打唔过，但系又非常三八无三八无能 B 瓜啦，嘈喧巴闭，再加埋两个声优嘅嘈喧巴闭演出，令我头一集系好头痛。好啦，第二集稍为好啲啦，开始有啲起色。到第三集出现了江美先是第一次的江美恋爱禁止令，大家看完之后第一反应就是什么人会理这个禁令的咩？是不是0048AKB0048 不是影响，是江美史上面有两大后宫和从来都不理这个禁令的啦，不是他的所谓恋爱禁止不是百合禁止嘛，不过是的，我唔係戀愛禁止都要嘅，因為上一次咧都話嗰個阿路飛未俾阿綠花，即係上一季啊，依拉有個叮當咪奇羅羅咩？唔係路飛，路飛嗰個係阿媽蘭嘅後宮啫嘛，咧抹住咗咁啊佢。我以為君曹，媽蘭後宮做咗後宮添。君曹係應該係君曹啊，君曹係阿媽蘭後宮嚟嘅。而且呢套咧依個 Happiness Charge 咧一開頭已經出現咗一啲男角咯，咁又係有少少。即系可以有俾人觉得会有爱情剧。第一次咧，男角会成为咗第一次一人类嘅男角成为江美嘅支援成员。嗯，而且摆明居马就系你同阿爱乃维系嗰啲就咩青梅竹马嗰啲咁格局。任秀啊，真系有咩味道任秀嘅？任秀系任秀嚟嘅，任秀仲有一个专职嘅，有专用任秀嘅。三
表達手法就唔好講啦，因為長風大也都係嗰句同一個導演，咁好 黑 嘅差唔多冇問題。故事頭嗰日第三就開始有氣息，開始感覺到佢成長未想話啲咩嘢。但是呢他走回去比較接近早即是之前的光美即是黑 catch 那種 style 的，因為去到之前上一次的心跳組 Doki Doki 其實玩好在戰鬥上面玩好多花樣，但今次就回好正統了，就是平民大打一輪之後超必殺地搞定收工。啱啱開始啫，但啲戰鬥真係幾氣，尤其是敵人啦，敵人更氣。回覆翻黑 catch 嗰只，即係應該早年嘅光明嗰種 style 咯，因為心跳組嗰只 style 其實係刻意地玩啲叫做咩唔同型嘅戰術啊，或者合體技嗰啲，但佢又冇，但係今次就回用即係回主流。Yes 年代已經有㗎啦，但係佢唔係佢唔係，總之佢都係啱啱開始啫，慢慢啦。戰鬥嘅手戰鬥表現手法唔同，即係話合體技啊、連續技啊、鬥智嘅嗰啲咁嘅手法，之前喺心跳組玩好多嘅，但今次又回到正常。咁有啲實驗嘅啫，心跳組其實好多都係實驗性質。聲優方面，一個係中島愛，中島愛嘅愛乃惠咧，紅色主角。我只係佢冇乜特別嘅，冇乜特別。三集下嚟開始有啲進步，因為頭嗰兩集咧。我覺得佢係唔習慣配一啲咁所謂叫做咩元氣系少女嘅角色啊，好似而再加埋潘慧美又喺啲瓜係嘈到你，即係嘈到你。潘慧美就係個墮 Q 啊！大咩男咯？個墮 Q 啊！大咩男咯？係齊男咯？藍色咧？好嘈佢兩個，係嘈到我係有種叫做咩想殺人、想掟電視嘅衝動。潘慧美唔係㗎，你一講聲優，我明白點解你咁唔中意呢套嘢咯。呢兩個人的casting真的有些問題。至於第三個其實也是 OP 透露了個粉的黃色的大心月的大心周小個又是新人，四個裡面只有第一集出了次場之後就沒有，之後就未出場的胡松耀是似樣的。胡松耀現在暫時做了敵人先，因為這個是我的寫連霸單一定會有這個 cast 表，我覺得是很有問題的，因為以前光美基本上就是什麼光美 cast 是老中青的，即是一個就是老手中生代後生的，這樣上一次的新天幕中生代月團地妻就是後生輩的，跟住再後生的就冤上武，而老手的先有冇咩即係老手嘅，同埋阿丁哥水叫老手嘅，即係老中青係一個叫做好平均嘅，佢唔會話充全夢曬新人，都唔會全夢老手。但今次就四個裏面有三個都係阿中島，即係出道耐得嚟，但係都屬於唔可。佢唔係佢冇耐嘅啫，佢2007-08年先至白哥出道。2007-08年潘慧美算唔算新咧？佢做潘慧美做咗好長時間 hunter 啦，但係佢除咗 hunter 之外冇其他嘢啊嘛。所以呢兩個人基本上都唔可靠咯。三四年間，如果佢除咗肉鬆之外，呢堆人真係即係唔係可以係講到一個故仔嘅 casting。嗱，用 hard catch 嘅例子就係佢咩重？佢有水樹七同埋九川零兩檔，再加埋桑島發子三個去帶住K Y 男係我唔記得咗邊 K Y 男個聲優添。即係總之佢三個都係老手啊，出道都超過10年或以上嘅，咁成套佢帶到氣氛，但係今次係一個就算有胡松耀都唔係出道好耐嘅咋，唔係肉鬆又夠嘅，但係佢要做女主角咯，佢唔係佢做女主角，做啲咁老人嘅咁未出場嘅第四人角色咯，係好大問題，即係有情況有啲似陣間你會講到嘅卡水面。內田真係，如果你身邊，你如果唔係你身邊冇阿馮板良太啊、羅川大輔搭佢嘅話咧，你睇佢兩個，即係關就係中二戀。如果你上到咗冇福山潤嘅話咧，係會大係會大崩潰，大崩潰嘅。即係成套片係好 sell 福山潤噶嘛，都唔係一個。要福山潤同埋去鎮壓住場咯，福山潤同埋保持好少出場，但係朱福山因為佢靠保持好少出場，一個老手帶住啲新仔嘅話咧，唔同嘅氣氛又好啲。嗰套唔同嘅，第一套就係、是、你靠中總愛帶阿潘慧美啊，都係咪一整個悲劇？希望佢因為有成年時間，希望佢有改進啦。應該冇乜辦法。希望胡松耀快出嚟，
唔係我唔知道跳咗幾耐。咁未必喎，而家個 ending 度仍然得個兩人跳舞，可能呢個兩人 ending 仲足成年㗎，可能真係要。一定唔會嘅，但係大家可能要頂廿幾集咯。廿集好啦，俾咗你廿集，你就廿集啦，或者即係大家啲風評太差，咁要早啲出嚟咯。但我覺得胡松儀可能好似咧第一代嘅九條一樣咧，等到最後，甚至乎第二季，即係第二季啦先出嚟。唔會啊，點掂啊？好簡單，係咁先啦。講下下套啦，就算 Fast 裡面中階苗唔係好掂，唔係問題就係、是、做仲有喜多川其他 Ellie 同埋配黃色嗰、那個黃色，一直記得佢配金田一裡面嘅，唔記得啦。係嗰、那個係金田一新動畫化今年四月西季動畫化 Hello 算好啦，下一套列車戰隊。就啱啱好接住完結咗嘅獸電戰隊，獸電嘅大結局正啊，有時間再講。咁新列車戰隊咧，今次有人笑話係戰隊版電王，唔係 Thomas 火車，唔係戰隊版電王。哦，電王。今次主題係邊個編劇啊？小林平子啊，唔係點叫電王啫？就係、是、主角無啦啦俾人掟咗上個電車度，而變身成列車戰隊同怪人打。都唔係無啦啦，係無啦啦嘅，係主角係唔知點解上咗敵人嘅戰列車度，跟住主角，但係其實原來全部人都係青梅竹馬嚟嘅，所以都係一個命運嘅邂逅，或者係一定要揾翻主角嘅。係啦，睇嚟成套咧，依套就充滿咗他揾好個人嘅，即係例如話係 Thomas 鎖車啦。問一句，我想問係咪嗰個機械人咧有碌嘢氣？係，必須都會鎖嘅。嗰、那個就係嗰、那個，嗰、那個紅色火車同佢夾硬接上去嘅。如果你唔接，有得佢不停咁向前推進嘅話咧，就真係好拖火車咁樣啦。第六集冇錯，收尾話齋20歲、30歲、40歲。我想話可以有好多處理㗎嘛，你可以將個接口位放喺上面又得，放喺唔係咯，咁樣處理已經算係最好嘅。收點解唔可以收喺後面啫？咁咪好似恐龍同埋啊，其實咧玩具已經出埋第六七八三部火車咧，全部都可以裝喺佢下面嗰度嘅，全部都可以。咁好玩啊！好啦，繼續先。咁呢套咧就啱啱相反嘅，聲優陣就紅到爆，有川玲啦，亦都典子啦。跟住我記得仲有幾個。哇！你仲唔講福山人？佢今次仲有一個黑暗騎士啊！阿德斯 Master 大人，好普通啫喎，真係佢真係好普通啫喎。全力中意喎，今次可以。喂，我問咁吸引啊？乜有幾套福山人唔中意啊？我仲係做戰隊即係紅色嘅宿敵添，一睇佢勢都係，即係可以任佢發揮啦。係啊，呢套第一集我幾滿意嘅，因為佢玩得好似太玩得好過分，即係話係今次咧每個成戰士咧係可以變色嘅，即係話你今次唔係換色，全部換色㗎，係啊，搞嘢。例如話紅顏色，因為佢今次一至五號嘅，咁一至五號咧就照咗傳統顏色啦，但係一號咧可以變粉紅色，可以變藍色，自己換嚟換去嘅，換到個列車車長話你唔好再玩啦，一撳變咗做原來嘅色。係啊，佢哋話咧係守護彩虹車道嘅一班人，即係話咧佢哋模仿翻真實嘅東京都嘅火車線咧，係九萬幾條線撈埋一齊，即係七彩繽紛嘅。最後就玩埋呢樣嘢，男主角即係呢個佢未變身都已經打低怪物嘅呢個人咧，就可以變成唔同顏色嘅，咁都幾得意呢樣嘢。嗱，今次嘅旁白係鳥海浩夫，難得嘅。仲有啦，列車嘅售賣員係桂江由依配音啊，唔係。雖然我覺得佢本人出嚟可能會比較好。福山潤、九川零、日高典子、雙城燕呢幾個啦，之後面仲有冇係唔知啦。係第一集我幾個你睇玩得好過分咯。同埋頭先嗰個招男咯，撥起男。但我想知道其實佢戰隊系列其實佢係咪有啲周年紀念㗎？冇，點解可以咁？今次冇。點解好似可以咁大 budget 咁大堆頭嘅？仲好過對面光明。哦，唔係聲優其實不嬲都勁。所以咪戰隊係戰隊係肯抌錢嘅，好似上一季咁樣咪有智粒愛啊，胡松耀。做男嘅星哥咯，唔使講啊！好耐以前啊，引風嗰陣時，死係戰咗係出得起錢揾大星優嘅，戰咗係係幾諗本嘅，撲路尾大戰，但係佢呢啲好似都係咁啦，好似係好大計算咁咯。
即係佢抌得起錢得嚟，佢又係好好似揾得好精明咁樣咯。嗯，即係越走向動畫化咯。係咯。哦，但係佢、okay、但係佢今次捧新人咯，今次仍然係即係真人演員啦，仍然係捧得好喎，因為一定係嗰粉紅色真係幾靚女啊！戰隊一定係嘅，因為戰隊咧今次係個誒應該講就係戰啊，有啲人就話即係得非高原戰隊話啊嘛，嗯、配做戰隊嘅粉紅會紅啊，其實咧。呢次戰隊嘅男演員咧，近幾年真係叫紅到可以叫抬出嚟，叫做真係叫偶像級咧，就得松坂桃季一個啫、嗯。之後就走翻個做之後，其實唔知係咪佢哋唔係松坂桃季，而家就佢係最紅嗰、那個，其他啲、嗯、有啲人認識佢啦，但未做紅咯。翻你話騎士咧，就起碼出咗阿佐藤健啊、小島、嗯、水島希女有幾個，不過都好耐嘅，好耐以前。咁近年嗰幾個仲新啲，係、嗯、啦，都咪都有啲偶像劇都見到幾個嘅、嗯，即係肥肥比較新啦。咁所以如果你想做男色男演員嘅話，係、嗯、啦，男嘅就去拉打嗰邊，女咧就戰隊會好啲。女嘅就照做戰隊嘛，即係拉打女個太過花樽，花樽就基本上唔會記得嘅。冇錯啦。即使紅唔到嘅話咧，就咁先。其他人都會執你過去做其他嘅特攝片啊，都係咁先。就咁先。咁咧就依套就睇一啲集，暫時有咁啦。希望之後會有更加。係咯，好似好吸，呢、好吸引咁。全部隊員咧，藍色就最騎呢啦，又廢咁樣。呢樣嘢係幾得意。頭先話到走去星洲嗰個咧。海賊戰隊裏面嘅小真央就最多係做聲優，就最初以為佢係我最初以為機動隊，我之前最初以為阿小真央係純粹叫做即係之後知聲優嘅嗰啲咧，係做一次啊嘛。但係而家越做越多啊，最初做啲不朽之拳啦，跟住而家嘅法蘭明哥武士法蘭明哥啊，同埋而家套咩世界征服都佢有佢份，而家越做越好嘅。嗯，即係不過佢依個名係用 MAO 貓。好啦，一樣嘅，認得之後一定會再講嘅，係發明一定講嘢。得嘅，好啦，我補充下，講下兩套劇場版，嗯、一套咧我幾句講完嘅啦，就係、是、中二美人。我想講巴呢下先嘛，唔係依兩句講完，我兩句講完事情。中戀愛改係小鳥由綠花改，唔係中意改。一套其實係個半鐘頭片，大約只有二十分鐘嘅新片。係啊。再加幾分鐘嘅nice 版，就係阿 Duffy Master 嘅中二生涯啊，即係 nice 嗰啲再 spin out 講下佢當年咧，即係佢嗰個係用張業個角度嚟睇哥哥噶嘛，佢寫住我的哥哥 two 啦，佢之前第一季嘅 nice 有一噶嘛，咁總之其實都係講嗰三部戲咯，正常唔係好重要嘅。新片就是一開頭綠花發夢結婚，跟住結果咧大額頭去結婚禮嗰時，喺教堂大戰，中二大戰咁。然後最後一場就是佢瞓醒咗，佢莫莉森娃穿住旗袍同大額頭打打上嚟。嗰度唔係瞓著，嗰度係之後啦，嗰係回打嚟噶嘛，回完之後啦，佢冇瞓覺噶嘛，之後回完之後啦。然後就是七公登場，是咁多啫，咁多。好彩我當時冇日本睇呢套戲，嘥咗我真係諗住睇。我當時經過就，你做咩玩啊？好在冇睇，大佬唔係真係嘥咗個成個半鐘頭啊！不過另外一個角度嚟睇，如果你呢個中二病你竟然冇睇到嘅話咧，其實你可以睇完呢個劇場版當嚟。係啊，睇完劇場版一樣。打佢本身佢 TV 版佢啲編輯。已經不是話好煽情啊，好盜慾噶啦！佢而家咁樣再剪埋條片，更加剪到好碎，完全冇話你覺得即係好有感觸嗰啲位咯。即係佢係剪到條片，你唔會覺得好有趣咯。係啊，不過我覺得佢已經將個主線已經咁佢剪手啊，同埋嗰個莫莉森娃嘅嘢都盡量掟開曬。嚇！咁我可以講翻個古仔嘅大概咯。但係佢嗰個大概本身佢喺 TV 版其實都唔係交代得好好噶嘛。亦都唔係好睇地方。佢剪完之後仲碎啲咯。嗯。但我記得佢有啲場口，即係佢哋兩個喺呢個天橋底嗰度 ，TV 版好似冇。我冇乜印象，佢畫面有冇執靚到咧？我喺天橋底告白嗰度 TV 版好似係冇嘅，我記得。加好近有啲新嘢啦，但嗰度有啲新嘢咁。超熟冇分別。你嗰啲位你唔會話因為佢加咗嗰個位而覺得
而覺得套片係好流暢，而最煽情嘅，但反而係嗰啲位置應該加喺原本嘅 TV 版度就好啲咯。係啦，阿綠花最煽情嘅就係話佢除眼罩同埋唱歌俾佢阿媽聽嗰度，佢都嗰啲啦。咁總之整體嚟講，整體嚟講，倒不如佢即係重新剪個條 TV 版，依套係會好過咁樣將啲 TV 版啲靚嘅套剪落去。去到就咩？即使每個禮拜換特典咧，都係唔會好多人去睇作品。不過唔緊要啦，係咁低成本。係啦，但係咧，睇下串人特就係咩啊？而家潮流興啊嘛，買特典送起飛啊！冇所謂。嗱，另一套 Bayonetta。就是、魔兵驚天六啊！就係、是、去年十月嘅東京國際電影節嘅一套參展作品，乾咗去拗咗啲電影製作基金去拍嘅。故仔咧就同遊戲基本上一樣，不過就真係一樣嘅，一樣壓縮啦。就多咗啲叫做由其他人睇嘅視點，因為遊戲得你得主角視點嘅啫嘛。主理咧係有乾咗一半水準嘅。即係典型就係咩咧？當套嘢唔揾錢，亦都知佢唔科揾錢嘅時候咧，佢作品水準就好高，依樣都一樣。今打鬥流暢，亦都幾努力去保留一啲叫原作嘅花式。即係始終你玩開原作嘅 game， 你冇有啲經典嘅場面冇又冇啊嘛。Devil May Cry 嗰啲動作啦，唔係 Devil May Cry 係源自神谷英樹嘅。英樹嗰啲嘥好啦。嗱，總之你有玩過原本寫 game， 你都即係B 姐嗰啲拜離腿啊，嗰啲轉下身用隻腳開槍啊，轉嚟轉去嗰啲咯。聲優方面，因為遊戲就入英文啦。啊！遊戲英文嚟嘅，遊戲英文嚟嘅，遊戲原英文嚟嘅，有咩字幕？英文嘅，夜機玩好多次。遊戲英文嚟嘅，咁動畫就用翻當初喺幫遊戲做宣傳廣告時替阿伯 B 姐配音嘅田中敦子。而配阿晶德就係元奇美惠，Selisa 咧就係殺城美雪。而賢者咧就係日本龜夫。只阿老家就系洛川大輔。老家係嗰個記者。係個記者係啦。係個記者。同埋最我覺得最深印象反而就是原作是電影才有的原創的 ending， 不是最後的高潮位，超過400公尺的三角木馬，將個創世神物企喺三位位 SM， 然後用槍打爆佢頭，先係最大的三角木馬咯，突破天際超級。咁啊係好過癮嘅，因為原作係冇要，原作只不過係將創世神踢到去太陽嗰度，然後 B 姐打爆佢啫嘛。哇！真係好啱墮 M 睇啊！係要墮咩？墮S 墮S 嘅 B 姐啊嘛，再加墮 M 嘅觀眾咯。好睇嘅，有好典型嘅荷里活式娛樂片。有親情有愛情，打得刺激，正邪不能勝正，大團圓結局。但唔需要有咩劇情，唔需要有咩內涵。佢始終都係即係佢寫嗰啲故事係好 Platinum Games 噶嘛。而啱啱其實話咧，剛才如果係做得好嘅話咧，其實就已經係有值得入場睇嘅價值啦。係咩？唔係應該講就係睇畫面。剛才認真嘅作品咧，係值得入場睇嘅。但通常呢片咧，都係結果都係賣唔到正碟嘅。唔係佢都係即係可能啲打鬥咁會 OK 咯，咁你都係比較 fans 向嘅呢套講到尾。OK 啦，咁之後啦，好啦，你講你嘅 cast， 因為最後一集我冇睇嘅。你係最後一集冇睇啊？定係淨係冇睇過大拜特斯？大拜特斯咪 OK。咁佢呢一套就12集啦，佢個導演本身係上次師嘅中田健治好似係。俾我印象高啲嘅就係怪法貓啦，即係早幾次都有講過。怪物貓？怪物貓係佢咧。怪物貓係即係畫啊定顏色都有似嘅。同埋之前有套咩空中布蘭科啦咁啊。係啊。咁我發覺即係而家今時今日呢個龍之子基本上係得個名嘅啫，即係佢係一個空殼公司咁咯，俾我眼中係即係大家係攞佢個名字出嚟出嘢啊，咁但係點即係加到龍之唔係一同龍之子合作，基本上就你可以預冇乜錢㗎啦。你做乜咁樣講咩 up girl 啊？咩 up girl 好大牌啊？就算啲 up girl 好多錢咧。咪咁 girl 係低成超低成本就係超低成本，但因為佢超低成本，所以佢好睇咯。
唔系，总之龙之子嘅嘢，你就硬系如佢会甩甩流流嘅咯，即系重鬼依家咁样。但系呢次咧，佢就作加差咩？好明显系咯。设定，我觉得就冇乜啦。其实即系你可以话系作画特色，但系唔系话甩流或者走格咧，变样。咁我哋讲个甩流就好明显系讲佢最后嗰两集啦。嗱，咁都嗰啲飞线之罪啦。咩飞线之罪？系乜嘢？唔系飞线之罪，系纯粹就剧系出咗制作出咗问题。咁咪就係次龍之子同人合作都係會有呢啲咁嘅嘢出事囉。咁即係我相信有跟開呢個作品嘅都知道咩事啦。咁我即係同啲冇跟開嘅人講下咁樣。咁去到第十一集左右呢，咁佢哋即係基本上係處於一個畫唔切嘅狀態嘅。咁佢十一集嗰度就即係臨到個結局嘅時候，佢喺十一集就開始玩回憶模式囉，係咁剪返啲舊片嚟即係懶係喺個結局前面大家回憶返啲嘢咁嚟去 fill in 咗嗰一集去囉。基本上嗰度係可以係可以講啲劇情㗎嘛，但係佢哋好明顯就取捨咗，就係純粹即係係咁用好少嘅新片，然後係咁剪返啲舊片嚟 hea 咗個集去啦。嗰一 part 呢，唔知仲以為係夏之梅嘅一個追思會，你以為夏之梅死咗，因為個配角呢不斷講返佢有劇情。然後佢去到即係 TV 版嘅第十二集呢，咁就又係好似解決曬嗰啲 crowds 嗰啲嘢就完咗啦。咁咁敵方個最大個 boss 啊，宮野真守呢，宮野真守個角色叫咩名？叫鋼鐵大王，或者叫 Cash， 巴多卡士啊。巴多卡士啊，山貓啦，一般亦叫通常見到山貓嘅。咁係鋼鐵大王得嘅。到後尾係鬼忍咗嘅。阿唐美少年。即係總之大家用 Clouds 喺度拯救世界，大家好開心。咁跟住一欸，咁啊山貓去咗邊啊？唔知啊，冇完全唔講嘅。然後套片就出呢、這個Staff Roll， 完咗個 Staff Roll 就喺度出嗰啲咩2016年夏嘅春啊，收聲嗰啲。係咁就完全冇交代啲大家觀眾好關心嗰啲 Last Boss 嗰啲嘢嘅。係啊 ，Marvel 把聲咧，無端端喺阿夏之梅佢個紅色圍巾，即係個巨魚裡面度發出嚟咧，即係有啲奇怪啊！點解咁樣嘅咧？即係點解三蚊又喺個巨魚裡面嘅？係咯，咁佢 Direct Cut 嗰陣時咧，就再就有交代啦。係咁啊，即係喺因為 TV 版呢兩集搞到咁嘅時候啊。阿中村健治都喺 Twitter 度跪地謝罪嘅，影埋相添。咁 so far 套片係喺九月尾完嘅，但係佢呢個 Director's Cut 版咧就喺上個月尾就出咗啦。咁即係叫做 wrap up 翻曬呢個 Gatchaman Crowds 嘅故仔咁樣咯。咁 so far 佢到最後是正正路路咯，即系你真系可以解释到佢最后系做紧乜嘢咯。因为如果话最大破坏力嘅 O.D. 咧都搞唔掂啊，宫野真守嘅话，其实就冇理由用打嚟解决嘅，的而且确。冇错。咁系点样去将佢即系呢个扮演嘅小朋友去收重新？重新讲翻个剧情大致上系点先啦。咁基本上。即係呢個加長名當然係呢個神勇飛鷹俠啦，咁但係佢同舊嗰啲又基本上冇乜關係嘅，完全冇關係。咁佢都係去到呢個21世紀左右，咁基本上大家都已經遺忘咗加長名呢樣嘢㗎啦。咁但係佢喺個古仔裏面啲手機就好似我哋現實裏面咁發達，咁佢就有一個好似我哋現實裏面咁嘅 line 嗰啲咁嘅。咁嘅 program 啦，咁就大家可以喺裏面溝通啊、傾偈啊、玩 Avatar 啊，咁古靈精怪嘅。咁喺嗰度就係叫做 Notes 啦，係啦。咁呢個 Notes 係一個藝人發明嘅道具。Galaxy 先。啊 ，Galaxy，sorry， 唔好意思啊。Notes 係個 Galaxy 嘅嘢嚟嘅。係啦，冇個 Y 嘅，係 Galaxy 嘅啫。Samsung 係啊 ，Samsung 特約咯。冇錯，之前都係咁叫 Galaxy。果粉啊，傑特好唔開心一定。佢嗰個 Galaxy 咧係一個有啲隱稱 feel 嘅藝娘啦，發明嘅。阿雷咁可爱一定系男仔嘅，系啊，系真系好可爱啊佢。这么可爱的一定是男孩子啦，咁结果真系艺人嚟嘅。
咁係佢即係現實裏面又冇乜朋友啊，咁就發明咗呢一樣嘢，同埋佢發明咗控制 Galax 嘅一個 AI 囉。總裁 X。啊，總裁 X。咁就係、是、即係佢喺呢個環境裏面就另外就引咗一個外星人嚟啦，就係頭先講過嘅山貓啦。咁山貓係呢、這個工業真獸啦。咁佢就俾咗即係再賦予呢個 Galax 呢個好似 Line 咁嘅系統一個外掛啦，就係佢個點題個 Crowds 啦。咁 Crowds 其實就係一啲四次元巨現化嘅替身咁樣咯。係嗰、那個類嘅能力嚟嘅本身就係、是、住咧，阿總裁 X 同埋嗰個 Galax 就派俾唔同人，全世界都共用嘅一種能力。係啦，咁呢個四次元嘅替身 Crowds 咧就可以好容易咁去做一啲超乎常人嘅嘢啦，例如佢最初嗰陣就講一個好似好大陸嗰啲咁嘅纜車事故啦，即係佢燒咗纜車，佢燒咗即係纜車有啲事啊，咁條纜索就嚟斷啊，咁但係啲正常嘅冇錯啦。啲正常嘅救援又鞭長莫及，咁就可以利用呢啲 crowds 咧，又識得飛啊，咁去控制呢啲 crowds 去幫助人咯。如果集你都帶出咗，就順便合佢哋，係會堅持話一啲人類警察處理到嘅事，佢哋唔出手咯。嗰陣時，冇錯，亦都係第一個夏之梅同啊嗰個 Panda 呢個司令佢有意見相衝。呢啲少少嘅衝突就令到大家都開始撇開，覺得呢個加長命係唔存在啊，係唔再需要啊。咁 even 加長命自己都覺得係唔需要再出手嘅。咁但係好快呢件事就即係嗰個山貓就發展到反，即係揭開佢自己嘅真面目啦，就利用呢啲咁嘅 crowd 去蠱惑人心啦，即係利用呢啲 crowd 去嘅大能去煽動啲人去做啲邪惡嘅嘢啊，去毀滅呢個世界咁啊！本身 Hundred 呢個組織咧，就一早已經派 Cloud， 佢哋以為做好事，但係好快就俾另外一班叫 New Hundred 嘅人淘汰。New Hundred 更加殘暴，你可以叫佢勇武嘅，因為佢哋都係諗住話係革命啊，或者等等嘅目的。冇錯啦，冇錯，即係用呢個名義去召集啲人。但係至於 New Hundred 咧？揀人嘅就係山貓，所以揀埋啲人全部都係罪犯咯，或者冇錯啦。咁總之就係即係令到成個 crowd 呢樣嘢就變咗質啦。咁由呢班 new hunter 去控制呢啲 crowd 嘅時候，咁當然又要卡扎明去出手咯。咁整體嚟講，最後都係呢、這個阿雷啦、阿魏良啦，就同呢啲加長明合作，去重新去控制翻啲 crowds， 同埋將 crowds 呢一樣嘢由可能係好少數被選擇嘅人去控制，而係變成係大家都能夠控制到啦，成個立村市都可以用到，同埋令到即係被呢個阿山貓蠱惑咗人心嘅人就開始醒咯，可以咁講，即係開始唔再受呢個山貓控制，而大家即係用呢個夸張得好開心，而大家都孤立咗呢個山貓咁樣咯。整體嚟講，套片都係呢啲即係借住呢啲係超能力咁嘅落喺唔同人手上嘅爭奪嚟帶出個故事咁樣咯。咁然後到最後尾，即係被孤立咗嘅山貓喺我哋頭先講原本嘅 TV 版係唔知做咩嘅。咁嚟到而家個即係大 Vitas Cut 版咧，咁好霸氣嘅呢個女主角啦，即係加查明嘅新成員阿初咁咧，就即係永遠都唔知點解係咁挑通眼眉嘅，咁就突然之間就話阿山貓就會喺某某車站度出現，我而家走去見佢，你哋過嚟食花生睇戲啦。咁基本上去到大家都見唔到嗰個山貓喺邊嘅，即係山貓作為一個咁邪惡嘅外星人咧，咁基本上個實體係可以隨時自己演化出嚟嘅。
咁演化咗其他人啦，所以旁观者根本就当然一定系有三猫喺度。系啦，但系佢到最后个表达手法就好似佢个三猫本身系唔存在实形嘅，只不过系大家嘅即系劣根性啊，或者啲心理扭曲嘅部分就具现化咗成为三猫啫。咁到最后阿初就好似 photo hunt 咁一。在完全冇可能發現的情況之下，一指就指咗山貓出嚟，同埋將呢個山貓吸咗落自己嘅胸部度咯。咁就由一個貧乳變成一個巨乳啦。哦，唔係，佢本身都係巨乳。佢本身係巨乳啊。同埋佢經過呢個唐伯虎點秋香式嘅點秋香咧，係唔中意。係咯，真係好似喎。同埋佢都係憑住佢一把佢原本係巨乳，即係創造能力嘅教剪咧，佢剪咗佢執頭髮。其實執頭髮嗰打極都打咗咁耐都冇甩到嗱，終於俾阿剪咗之后咧，佢一见真样之后就俾人吸咗落去个胸部。冇错啦，咁就好神奇地就将呢个山猫就收入胸部啦，收入胸内啦。佢唔系收入体内咁简单，但系所有啲分镜啲镜头，只要影住即系阿山猫俾人吸咗嘅状态，都系影住阿初个胸嘅。咁大家都可以绝对地理解阿山猫系存在喺呢个胸里面嘅。系，所以屋派啊。即系巨乳，所以都冇咩点可以讲噶啦。咁苏花佢即系到最后就交代咗呢一段咁呢个山猫其实某程度上嘅真正身份啦，就系大家啲恶劣思想，大家啲劣质性猜忌啦。佢本身佢嘅能力咧喺设定集度写话幸灾乐祸的 notes， 即系佢哋个人都系四字词语嘅。系啊，呢个字眼系咪好？呢、這個漢字代表乜咧？代表唔到乜？但係我就係見到話嗰個山貓，佢係從來都唔會出手，佢係等待啲人佢嚟作惡佢自己，因為人梗會想犯罪。佢呢啊啱啱阿 Connor 講到，嗰個世界都算係好美好咁發展完啦，但係 crime 呢樣嘢係冇收翻嘅，於是一樣都會有用 crime 去犯罪嘅人。呢啲問題係佢好坦白同你講咗嘅，而解決都唔可以靠吉祥命，根本就唔可以，佢都係靠翻人哋法律。所以某程度上都係即係靠自己，即係個古仔係比較理想啦。就咁一個人吸咗大家嘅即係啲壞嘅想法。但係你透過阿吉尼斯咧，即係嗰啲留言咧，呢套戲好有心機，你每個吉尼斯都似呢個留言做足曬，係幾粗皮都有講喎。即係話，例如想奸咗阿初啊咁樣，話其阿比基尼少女被我咁樣呢啲嘢，全部有齊。有更甚者，當然就係話捉住 neutral 嗰啲人會起底啊，甚。New Hunter 啊，暴走 New Hunter 啊，知唔嗰班好嘅市民一樣都有壞想法，呢啲嘢係冇解決到嘅，咁樣甚至乎總統都即係阿奸生啦、啊。其實總統日本啫，個總統算係咁嘅咯。佢呢個真係算係咁，好民主喎。但係一樣啲吉人士都係咁差孖差去嘅。係啊，咁整體嚟講，好嘅件事係，即係大家就唔能夠肯定話，即係吸咗呢個山貓就會令到個世界真係完全變得咁好啦，只不過佢啲劣根性係少咗咁咯。於是我覺得佢呢次嘅點題咧，佢係想提倡話呢啲罪惡一定會有喺度啦。咁於是就問邊個去負責清理佢咧？英雄係乜嘢？所以話夏之明佢由第一集去到臨尾嗰陣時都有唱過一首歌，即係佢亂唱噶。英雄係咩？其實就係中村健自己嘅點題啦，就係話。有 hundred 唔係有 crown 嗰陣時，我諗個點題就係 crown 都似啊，都似，就係個民眾嗰班人係咪英雄咧？佢哋或者佢哋係咪應該信任住翻更加大人力啦？嗱，比吉祥明你話曬字好唔好？咁又唔得嘅喎。咁好明顯，到最後個故仔就係講緊大家都有 say， 大家都可以而即係為啲正義出一分力咁樣啦。即係如果要等嗰個 JJ Robin 即係心公子到最後都冇乜出聲啦。即使大 red cut 都好，所以見到如果指意佢哋嘅話，一樣呢個世界都唔得。佢係反映緊就話，罪惡喺度噶啦。英雄係咪你同我都一樣做得？定話真係一個互相監控，應該係話監察，就是、大家互相威脅嘅情況下，先可以有真正大家信得過英雄啦。即係、就是、大家都唔係好需要英雄咯，講到明。我覺得反而係要。只要大家都係英雄嘅時候，咁咪唔需要一個英雄咯。反英雄，你覺得？係啊，冇錯。咁所以整體嚟講，套片
在交代这些這的立场上面都是各有各说法的、啊、大家看到什么东西都可以随便解读咯，我自己觉得。因为始终、啊、中村健治不嬲拍啲片，佢系好似好言之有物，但系你话真系要好归纳佢一个谂法嘅时候，佢又唔系真系话写到啲嘢咁白咯。咁总之系会好睇翻，即系你自己对套片嘅感想，然去解读佢嘅命题咯。而我觉得佢里面度咧有反映到一啲即系啲人佢对责任感嘅点谂法，就系、是、有代表人物两个，一个就系佢系成员火焰嘅像啦，呢、這个做咗吉祥明好耐老嘅、就是、老太骨咧，一个普通公务员，平时都唔想负责任，佢有能力佢先负责任嘅，一到佢自己我俾人打残嗰阵时啦，佢就会掉低个职责。咁佢嘅成长嗱，当然啦，我哋见到佢最后一出到嚟啦，但系。我覺得無可否認的象不是一個很適合的英雄。另外有一個角色就是立川市，哇真是一個旅遊番，他說到立川的這個市長清水新男，那個都是重點來的。是，其實我覺得那個是重點，因為 他一來他自己他很投入去用加拿士，他甚至乎可能去用 The Crown， 而且他在即使是見到加長明的時候，他不像那個總統那麼廢，而是說他還可以抖擲到其他沒有能力的人去進行施救，或者有個即時的反應。咁呢、這個就係話你冇能力嘅情況下，你盡到自己最大功能。咁我覺得亦同時間佢又可以撈到其他人嘅信任。咁呢個係咪就係英雄嘅一個代表人物呢？咁、其實我覺得呢個配角反而係佢係咁你講呢兩個角色都係有一定程度嘅代表性啦。好極端啊！我覺得咁頭先阿象個情況就係佢本身已經係有好大能力噶啦、但係佢喺呢啲情況之下都居然選擇去即係避世嘅時候咁，係當然係個件事好有問題啦。咁即係當個成個大環境都係希望係每一個人，就算有能力都好，冇能力都好，都起碼付出一分力嘅時候，而你去到呢啲位都選擇唔做任何嘢，咁當然好有問題啦。咁另外即係頭先講下市長，咁佢可能係冇加長命嗰啲超能力嘅，但係佢本身就是有呢個市政呢個機器，咁佢可以統率到大家去做嘢嘅時候，咁亦都係即係付出緊佢自己能力範圍之內嘅嘢咯。咁我之後又想提及下咧，佢裏面一啲戰鬥術就嗱，你見到佢哋冇乜變過身，咁但係我覺得毫無疑問咧，佢整嘅外星人 miss 啦，佢冇乜錢啊，其他人嘅一啲外星裝甲，即係吉祥明嘅裝甲 GC 都係做得幾好嘅。我一開頭以為咧。有安藤賢司呢個名字啊 ，SIC 嘅即係無面超人 SIC 佢嘅個手把人啊，哇！佢去做設計，咁即係唔怪得咁 tight 啊 ，Bunny 啊，但發覺原來咧睇翻設定，原來多數都係阿中北晃二啊，咁我就係認識佢，咁但係見到佢主要處理嘅即係嚟夏之美佢嗰件阿 suit 啫，咪好誇張嘅，即係粉紅色雙馬尾。嗱，我覺得就唔啱個戲嘅，因為夏之美點解咧？冇做過雙，佢都冇綁過雙馬尾，冇所謂㗎，搞自己頭髮。同埋只係即係一個可愛啲咁嘅加長名咁有啲唔連。冇啊，唔连戏噶，唔系因为佢即系要俾人一个印象系要咁天真啲啊，傻气啲啊咁嘅加长明啫。而阿中北佢所设计嘅阿郭青音佢呢件白料啦，其实反而系有啲似加长明以前嘅主角嘅难得主角。我系更加似泰加日本尼咯。系啊，呢个就好泰加日本尼，呢个就超级啦。呢个应该出得公仔喎，应该系。吓，郭青音嘅公仔边个想买？唔係，佢呢個變形嘅 look OK 㗎，其實我都好睇過其他人分別喎。大家都追阿賢嘅啫。你睇而家 Rising 嗰、那個阿安藤賢治，賢治佢設計得幾咁差，嗰隻獅子我真係想鬧爆。O K， 係咁整體嚟講，呢一套片都幾得意嘅。咁其實佢可以即係。套翻入現實裏面大家對網絡嘅睇法啊，咁有好多嘢都可以即係喺呢度借鑑到，同埋攞得到
即系呢套片又某程度上又同进击好似嘅啦，就系、是、你系可以任意地代入你想谂嘅谂法咯。嗯，佢真系包罗万有。咁当然佢 in general 嗰、那个即系大家都可以成为英雄嘅呢个仲更即系呢个就好难搏噶啦。但系你都仲可以喺里边去抽一啲你中意代入嘅谂法咯。嗯咁因為中村健次嘅作品大部分都係咁噶啦，咁你話要佢係嗰陣時都開咗好大野心，好多嘢都好想，好似有得傳譯咁樣。冇錯啦，冇錯啦。咁所以呢一套片，我覺得係幾得意嘅，咁亦都值得即係再轉研深啲，再翻睇下佢啦。而且佢娛樂味都重啦，即係無論佢背景音樂嘅岩崎拓又好，定抑或佢其他嘅色彩嘅運用啊嗰啲。阿 Kinako 佢啲嘅人设咧，全部都 OK 嘅。尤其是岩崎拓，我成日都想讲，就系话佢背景音乐咧，今次好电音，又冇好刀语啊，同埋野良神咁咿哇鬼叫嘅啲古怪声咧，系唔系佢唱翻？佢唱翻《科幻者队》即系上飞鹰侠嘅风格，系咯 ，fit 翻科幻嘅风格，系啦，咁 OK。即系今次佢就净系话系 Crowds 咁啦，咁都系睇下佢会唔会第二，佢好似话到明有第二季噶啦嘛，咁佢可能唔再系呢个 Crowds 嘅背景咯，系列咧加长名嘅名啦，好，好，咁系师弟，咁啊，系啦，听晚动漫，哦，就到我出场嘅时间，系辛苦你，一阵出场，听晚。就是我哋嘅广告客户慢到周刊讲嘢嘅时间啦、啊。慢到周刊啊！我哋访问嘅人士同埋啊唔系讲嘅人士都好特别喎、啊。唔系喎，杰特系有份即系参与呢个慢到周刊嘅、我系纯粹一个外稿嘅咋。吓、嗯，即系专栏啦。O、okay, K、嗯。我哋本身都有专栏嘅。嗯。系啦，咁顺便喺我哋度落广告嘅啫。嗯。系啦，咁大家如果系嘛，想知道本嘢有咩内幕咁啊，可以听晚听。内幕。